好啦，喺煮嘢食之前先講咗少少嘢先。上個禮拜嗰個 Facebook 有獎問答遊戲咧已經圓滿結束咗啦。馮小姐亦都揀咗3位幸運兒出嚟。咁好多謝大家踴躍嘅回覆啦，有成6000個 reply 啊，即係多過坤哥送戲飛係嘛，好好事嚟嘅。咁中咗獎嘅朋友咧，我就會逐一聯絡你㗎啦喺 Facebook 度。咁你要留意下你哋個 private message 啦。中唔到獎嘅朋友亦都唔使氣餒喎，因為將來會有更加多呢啲送獎品嘅嘢嘅。可能第時我喺 YouTube 有50萬 subscribers 嘅時候咧，會送啲更加多嘅嘢、更加靚嘅嘢，同埋更加多人得獎咁樣。好啦，首先就剁嗰啲嘢先，我哋要2個蒜頭啦，2塊蒜頭同埋1個紅葱頭。啲菇咧，我哋要大概10粒到啦，10至12粒。咁我哋1開4將佢。煙肉我哋要4條到，咁啊切大塊。啲雞我哋就洗淨印乾啦，跟住就滲啲鹽上去，底面都要嘅。好啦，而家煮得啦，我哋中大火燒個鍋先，咁我哋就要加啲煙肉落去，咁啊炒一炒佢4-5分鐘到，逼晒啲油出嚟先。畢走啲煙肉之後咧，我哋就要落啲雞件啦，要將佢上一上色先。咁皮向下啦，我哋煎佢4分鐘，跟住反轉又煎多佢3分鐘到咁樣啦。喺中間落嚿牛油啦，咁啊煎佢嘅時候，佢哋再香啲咁樣。好啦，喂，鬼門關開咗咯喎，鬼節嚟咯喎，咁有網友咧就問我信唔信鬼呢樣嘢，咁我就要講個古仔俾你聽啦，今日嚇。咁1年前咧，大概1年前度啦，我就去一個舊同事嘅結婚，佢就喺沙田個馬會嗰度搞嘅，沙田馬場嗰度。飲完之後，我就開車送另外一個同事翻屋企啦。咁佢住邊度咧？佢住喺大埔好入嗰度啊，汀九啊，係嘛？汀九個觀音像下邊嗰啲村屋啊，咁我送咗佢翻去之後，我就揸車翻屋企啦。咁嗰晚係落住雨嘅，落住大雨添，咁所以我揸得慢啲啦嚇。揸咗冇耐之後呢，左邊就有條村嘅，咁嗰條都係村仔，得幾間屋咁樣啦。近路就有一個士多或者係嗰啲茶餐廳之類嘅嘢。咁我就見到嗰間茶餐廳或者士多咧，門口就有一個地主牌咁樣。個地主牌隔離咧就有個香爐，個香爐上邊就插咗3支香。我嗰陣時就覺得怪怪地啦，即係嗰陣時係夜晚12點幾嚟㗎啦，啊周圍都冇人，同埋嗰個鋪仔係落咗閘、閂咗門，點解會有3支新香喺度燒緊呢？咁我嗰時都冇理佢啦，繼續揸。咁揸多一陣呢，就去咗一個細路讓大路嘅街口。就喺嗰個街口啫，我就見到一個着住白色裙、揸住一把棗紅色遮嘅一個女仔。我唔知係咪女仔啦，但係佢係全程耷低頭咁樣，有冇話過馬路啊咁樣啦，即係淨係耷低頭企喺度唔喐咁樣。咁由我見到佢嗰一刻到駛過佢，都只不過係3秒鐘度。嗰3秒鐘，佢係完全冇喐過嘅。駛過咗幾秒之後，我先至開始識驚啦，即係唔撚係啊，未撚撞過嘢嘅喎，唔係咁撚邪啊咁樣啦。咁再揸多一陣呢，我就你知揸車係有嗰啲反應，即係嗰啲基本能嘢，會望一望左右鏡啊、倒後鏡啊咁樣。咁我就望一望個倒後鏡咧，就發現後邊個座位係冇嘢嘅，跟住我就揸車翻屋企打個飛機就瞓咗啦。邊有咁多鬼啊？呢個世界我啊唔信呢啲嘢嘅，即係啲鬼神迷信嗰啲，通通都唔信。如果你要我驚啊，我都驚人啦。啲鬼咪頂到籠，係夜晚匿埋喺一二角，突然之間，嘿臭閪咁嚇鳩你。
但係人呢，你識得一啲唔好嘅人啊，真係搞鳩你一世。即係好似而家啲靚妹啊，信埋嗰啲咩性交轉運咁樣嚇，識埋條濕鳩師傅嚇，個師傅好似阿叔咁嘅大肚腩。你幫我含撚啊！等我過咗啲陽氣俾你之後，你就會識到好男人㗎啦！我屌你老母啦！呢啲咁嘅人真係人渣嚟嘅。香港好多呢啲神棍，所以如果咧你聽到我講嘢啲後生嘅女女咧，唔好信呢啲咁嘅人，真係冇用㗎。仲有一種人，你哋千祈唔好信嘅咧，就係嗰啲乜乜經紀啊嚇，嗰啲金融財進 quote unquote。阿張生啊，啱啱同你做咗個組合，咁就有唔知乜乜金啦，同埋債券咁樣嘅，一年有20厘回報嚇，20厘回報咁撚筍，咁我以後咪唔使做嘢？過多1年半載，你冇埋嗰啲咁嘅首期啊、老婆本啊，你唔好怨天怨人怨鬼啦，真係㗎。人呢就係最恐怖嘅鬼嚟嘅，所以一定要帶眼識人。同埋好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 common sense。有常識有 common sense 嘅咧，你就打遍天下無敵手。相反你冇嘅咧，你帶幾多個佛牌，念幾多經，養幾多隻鬼仔，都係冇用嘅。所以，與其信嗰啲咩風水星座命理啊嗰啲嘢咧，早啲去學一啲待人接物啊、處事啊咁樣，反而仲好。OK， 我哋煮嘢食先。好啦，夾走咗啲雞件之後咧，我哋就倒啲油先，咁啊剩翻大概1湯匙到喺翻個鍋度就 OK 噶啦。嗰啲油 keep 住佢啦，第時炒菜啊咁樣都 OK 嘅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揼啲菇落去啦，咁啊兜佢5分鐘到先，我哋等佢出水先。到咁樣啦，我哋就可以落啲蒜頭、葱頭落去，咁啊兜一兜佢先。再落1茶匙多啲嘅麵粉啦，咁我哋撈一撈勻佢。呢個時候就可以落半杯白酒啦，咁我哋就煮佢1-2分鐘，等啲酒精揮發先。同埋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刮走底部嗰啲精華。唔飲得酒嘅朋友咧就可以落雞湯嘅。到啲酒精揮發咗之後咧就可以加半杯水，咁我哋就再加啲鹽啊、黑胡椒粉去調一調味咁樣。再加1茶匙嘅花生醬咧，呢個可以令到成個汁個味更加濃嘅。跟住我哋就可以落80克嘅 double cream 啦，同埋頭先煮好咗嗰啲煙肉，咁啊撈勻佢，咁個醬就基本上 OK 啦。再鋪翻啲雞喺上邊啦，咁啊揾隻羹倒啲汁上去，喺啲雞上面倒啲汁上去 base 佢。冇焗爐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用個中細火咁啊煮佢12分鐘到啦。如果有焗爐嘅咧，咁就可以擺入去180度攝氏，咁焗佢10分鐘咁啊 OK 嘅啦。呢度我等多嚿雞落去啦，因為條八婆話減肥喎，食2嚿就算。我食埋個 sauce 咧，我一試個 sauce 我就知道佢一定會食埋第3嚿噶啦。煮好之後咧，我哋再揼多少少 parsley 喺上高，咁就 OK 噶啦，食得噶啦。好啦，一個勁 creamy 嘅蘑菇白汁雞啊，就係咁樣整啦嚇。Party 整呢個俾啲朋友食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